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蒙娜。我係 Justin 啊。喂，Justin 啊，其實你覺得男女之間存唔存在純友誼呢樣嘢啊？我覺得存在㗎。咁我俾個 case 你啊，你覺得假設有個男仔咁啱大家同路喎，佢車個女仔一齊去一個某個點啦。咁佢個女仔應該坐副駕啊，定係坐後邊啊？我覺得應該坐副駕嘅，因為其實以一個朋友嘅角度，其實你冇理由坐後邊，咁就變咗好似你朋友變咗係司機咁咯。咁但係我知道有啲人會覺得，即係可能如果佢本身有女朋友或者有老婆，可能會覺得嗰個副駕其實淨係俾佢女朋友或者老婆坐嘅。咁但係我就有唔同嘅睇法，因為我覺得其實即係你哋呢個係一個信任嘅問題咯。即係如果你老婆或者女朋友其實如果唔信任你嘅另一半嘅話咧，其實佢根本佢本身去車呢個女仔已經係一個問題嚟嘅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其實呢個係一個信任嘅問題，並唔係其實佢坐邊個位嘅問題咯。咁但係頭先我提到嘅司機乘客嗰樣嘢咧，我就覺得係會比較存在嘅。咁所以我就覺得其實唔使諗咁多咯，大家就係即係可以照翻平時嘅相處嘅模式就可以咯。咁你又點睇？我都同意你講嘅講法嘅，但係有時就係呢啲咁嘅矛盾，就對令到佢哋兩個有拗撬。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問題，但係其實有冇啲方法可以令到咁嘅事情盡量唔好發生呢？我覺得最重要，首先第一你哋要雙方係建立咗一個信任先咯。即係如果大家係冇信任，其實佢做啲乜嘢，其實你都唔會去信任對方咯。咁呢個信任其實係即係我哋講就可能好容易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係一個長時間去累積去建立得出嚟嘅。咁即係我都知道有啲人可能會譬如會 check 另一半嘅手機啊，即係可能唔信佢去做啲乜嘢啊咁樣。咁我覺得其實呢個已經係你唔信任佢嘅其中一個表現嚟嘅咯。咁其實佢即係就算你 check 唔到佢任何嘢喺佢手機度，咁但係其實呢個行為已經代表你對於佢一種唔信任咯。咁一個唔信任嘅關係，其實一齊落去其實係冇意思嘅咯。咁我所以覺得首先你要真心係對自己嘅另一半係信任咗先，再講之後嘅嘢咯。我覺得其實你同另一半信唔信任，其實我覺得基於係雙方嘅。咁可能會唔會係個女仔佢嘅過去佢嘅前度有啲事令到佢唔再相信人，又或者未必係前度，可能係屋企見到爸爸媽媽有個同樣嘅情景，佢唔相信佢嘅另一半。又或者會唔會係個男仔係咪有前科，令到佢唔再次信任？我覺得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值得考究嘅問題。係啊，不如講下第二個 case 啊。你覺得有咗另外一半嘅時候，你應唔應該同異性保持聯絡？我就覺得應該嘅。即係其實呢個世界唔係男就女㗎啦。咁其實如果你即係作為朋友，其實一定係會聯絡㗎啦。咁如果我再講一個比較極端嘅例子，如果你嘅另一半係同一個同性好熟，咁你又會唔會介意咧？咁如果你都介意嘅話，咁其實係代表根本佢呢個唔係一個唔係性別嘅問題，係你本身對於即係你個佔有慾係強嘅問題咯。
咁你要呢樣嘢咧，我覺得就要你哋雙方去大家互相溝通，究竟係咪覺得咁樣嘅相處模式係適合咯？因為有啲人可能唔介意，我付出可能90%甚至100% 嘅時間喺你身上，咁但係有啲人就覺得其實我都有自己嘅生活，都有自己嘅工作，都要去見自己嘅朋友。咁我知道我心入邊即係最愛係邊個咪得咯，即係有啲人係咁樣諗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呢啲係冇對與錯嘅，最緊要大家嘅相處方式係建立到一個大家都舒服嘅相處嘅方式啦，又唔會大家互相去懷疑嘅，咁先係一個良好嘅關係咯。如果唔係，大家其實就會好容易出現咗摩擦同埋拗撬嘅。咁你又點睇咧？係啊，你講得好啱啊！其實我覺得都係嗰句咧，其實無論點樣都係基於大家互相嘅信任。真心講句，我識咗我嘅朋友可能10年、20年、30年，因為嘅伴侶嘅一句，我就去同佢斷絕個關係，好似有種邊個先嚟邊個後嚟嗰種感覺。我覺得唔應該建立喺呢個，即係唔應該咁樣咯，而係我覺得可能反而作為佢嘅伴侶，可以去嘗試了解佢呢個識咗好耐嘅朋友，同佢一齊做朋友，去了解佢嘅朋友究竟其實係點樣睇對你嘅另一半，而唔係就咁話，喂，你唔準同佢玩啊，唔準同佢出街，唔準好多嘅唔準咁樣。咁樣去了解佢，可能你哋都可以做到好朋友咧。咁樣去相處，可能大家會舒服啲咯，我覺得。咁其實我身邊嘅人真係好多好多，佢哋會覺得認為男女之間其實好多邊界感，佢哋又會覺得出街食飯有啲係覺得 OK。但係你又點樣睇同一個異性朋友去旅行呢？佢哋識咗可能好多年，係佢哋之間冇任何嘅火花，只係一個單純嘅友誼。佢哋去旅行，你如果係你嘅伴侶，你同佢突然間同你講，你女朋友突然間同你講話，喂，我下個禮拜想同我嘅朋友，一個男性朋友咁樣啦，佢台灣旅行喎，我玩3日2夜，咁你又點睇？我覺得咁其實即係唔係淨係男女嘅邊界感，其實所有人都有一個邊界感嘅。咁你就算去旅行，其實就算即係無論係咪異性都好啦，其實大家都會有一個嘅，即係因為去旅行始終一個比較耐嘅時間啦，同埋大家一個接觸比較長嘅時間，咁其實有啲地方大家都要保持翻一定嘅距離，即係所謂嘅邊界感啦。咁例如可能大家就可能唔會瞓，即係就算同一間房又唔會瞓埋同一張床咁樣咯。咁可能同埋大家可能有時因為去旅行嘅時候就會認識咗大家多啲，咁有時可能大家嗰個叫做日常嗰個生活嗰個習慣有啲唔同嘅時候，其實大家都要互相去包容、去理解咯，就唔應該去將自己太多嘅睇法啊，或者大家自己太多嘅習慣去擺喺人哋身上咯。咁呢啲其實都係一啲嘅邊界感嚟嘅，我覺得。咁其實如果大家去旅行，最重要係定期即係 update 翻自己另一半，究竟其實而家我哋做緊啲乜嘢啊，令到佢哋即係令到佢嗰個疑慮會減低翻咯。咁可以令到即係大家出現誤會嘅機會會降低咯。講得好有道理啊！但係你講得好有道理啊！但係往往有時點講咧？往往就係有時有啲人講唔明，又或者可能唔好講咁簡單嘅先啦。咁可能去旅行佢有不斷 update，但係佢都有佢種疑心病去懷疑嘅時候，佢每日其實
奪命 call 魂咁樣 call 你，由你朝頭早起身食，其實你可能做到食咗啲咩，影咗啲玩咗啲咩，都影俾佢睇㗎咯。幾乎其實你錄晒你成個行程嗰個影像㗎咯。佢都有種懷疑，喂，你會唔會有啲嘢冇拍俾我㗎？有冇收埋㗎？咁你覺得呢啲嘢，你覺得俾你會點樣處理咧？咁呢個就翻返去頭先我所講一開始嗰個問題，就係信任嘅問題啦。即係你哋本身嗰個關係其實都出現咗一啲問題，先至即係可能你哋互相未必知道嘅。咁但係一定係出現咗一啲問題，令到個信任度係減低咯。咁其實我覺得佢哋應該要認真考慮翻，究竟個關係係應該點樣行落去先至可以長久咯。咁其實我覺得如果你出現咗呢啲問題，其實要諗嘅就唔係俾唔俾佢去同異性去旅行，單獨去旅行，而係要諗嘅就係點樣去增加翻個信任先咯，再去諗下一步應該點樣行落去咯。好啊，多謝你啊 Justin， 我感受到做你嘅另一半應該都幾開心，你都好識利用呢樣嘢去建立大家彼此嘅信任，同埋都俾嘅自由度都幾高。我哋今日傾到係咁多，最後都提一提大家，千祈唔好唔記得 CSL 三部曲訂閱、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多謝晒，拜拜。